各位观众、各位听众，大家好！我哋又新的一集《吃爆香港》，我系节目主持单仲佳，另一位主持是方逸林。大家好！我今天咧就请嚟，哇，好大棚人。大家如果聽過以前一啲樂隊咧，有個樂隊咧叫做咩咧 ？Brothers Four。冇錯。咁今日咧，我都請嚟四兄弟啦。咁就話大家咧就話喺我左手邊啊，左手邊啱啦，就係、是、任萬全、歐振華、李健文同埋李志成，差少少就係闖王李志成。係啊，冇錯。好啦，嗱，咁啊，點解大家請四個人咧？啊，啲顏色又好襯啊。咁咧就今日咧就大家佢哋幾位咧都包括葉童咧，都嚟自咩區別㗎？大家講下好嘛？大埔區 ，OK， 好啦，大埔區，咁咧佢哋咧都係咧服務呢個大埔區嘅咁樣，咁啊有啲啊甚至無縫補咗十幾年添咁樣，有啲啊可能喺過去幾年都喺大埔度浸緊啊，留低好多腳毛咁樣，或者我哋就先揾揾啊最耐最有最資深啦嚇 ，OK， 阿李志成講下，喂，其實你係咪喺大埔長大啊，或者乜嘢，或者係啊，即係有咩淵源？點解你喺大埔服務嘅咧？我就係即係大埔長大㗎啦，因為都十幾歲開始，初中已經搬去大埔，咁到而家都三十年啦。咁睇住成個社區嘅成長啦，咁啊，我反而想問一下啦，呢啲土生土長嘅大埔啊原居民嚟嘅係，咁就講下其實大埔你有咩變化？其實我呢啲俾人視作厭仔喎，因為真係入民主黨。點解入民主黨？其實真係有個巧合咯。咁啱即係師傅，就是、我師傅啦，揾我即係邀請我出嚟幫手。咁啊，其實小學甚至幼稚園都開始做義工，咁就有留意新聞，即係咁多年七一都有出嚟行咁樣。咁啊，突然之間咦，叫我出嚟服務下社區啊！咁啊，諗下諗下，又啱我自己喎，啱我自己性格或者自己個發展喎，咁就一直 keep 住幫手做到而家咁樣咯。嗯。阿振華，好似你以前唔係服務大埔嘅係嘛？都係服務大埔。都係服務大埔。哦 ，OK， 廣福。廣福。哦，我細個就冇啊，資深咁耐啊，咁但係我就幼稚園高班已經入大埔啦。咁啊，即係幾歲嘅啫？咁啊，已經喺廣福居住。咁啊，跟住大個之後又服務翻廣福啊。咁啊，其實正式投入呢個政界圈子咧，就由十九歲開始。哦，哇！輾轉都～講緊即係幾十零十幾年啫喎，萬全咧？係啊，咁我係啊，我同大家一樣啦，其實都係住咗大埔好多年㗎啦，即係由細住到大咁。咁啊，點解入行咧？咁就即係因為其實上次區議會選舉啦，咁就跟咗我哋啱啱喺我住嗰一區咧，就有個候選人阿莎莎咁樣，係啦，咁就同佢一齊做，即係做佢助選團咁樣嚇。咁之後慢慢就發覺啊，做從政其實都可以幫到好多人喎嚇，即係都可以即係雖然唔一定可以做到啦，但係都叫做可以改善到個社區咁。咁不如改善翻自己個社區，其實都一件好有意思嘅事咁，所以繼續咗落去咁樣啦。嗱，萬全你啱啱講到改善社區啦，咁啊又有一個議題咧，就大埔有啲咩特別突出嘅問題要去解決先。咁大埔咧，嗱我頭先都講啦，我都住咗卅幾年啦，咁即係話咧個社區越嚟越長大之外，其實都老化，都老人家長即係人口咧越嚟越多。新市鎮嚟喎，又話老化。咁你三十幾年你已經算係幾老下噶啦。好簡單嘅，你落到喺好多屋村啊或者公園咧，見到好多老人家，咁咪。人老漸長，必然有咩啦？需要好多嘅社會福利啦，同埋最重要嘅話，身體啦，對醫療咧都非常嘅需求嘅。所以我哋喺未來，我哋都係一個爭取嘅重點嚟嘅。嗱，一開始你哋介紹大埔已經俾我呢個感覺，佢係新市鎮，不過一個舊嘅新市鎮，即係佢已經有相當嘅年紀嘅。咁你又提到啲老人家特別健康問題啊，醫療嘅問題。咁普遍嚟講，大埔嘅街坊又好，佢哋覺得而家最需要係啲咩嘢？係起多棟醫院添啊，亦或係有啲咩嘅服務咧？相比之下，即係而家大埔嗰、那個即係最常用嘅醫療服務，梗係門診啦。咁但係偏偏就係即係隨住人口個需要，特別之前即係急症室都開始話要有個定額收費啦，100蚊啦。咁咪變相的確令到好多街坊對門診嗰個需求係有所提升嘅。咁但係大埔我哋兩個診所，即係黃少卿同埋賽馬會，其實幾十年啦，個服務或者佢嗰個設施都冇乜話點去特別改善，咁令到嗰個名額係非常之緊張。咁近年我哋聽好多街坊就話，因為要打電話預約門診服務，咁我哋話大埔哇，眨眼3點開始冇幾耐就爆曬啦已經。咁我哋凌晨3點，晏晝三點。
咁個靈醫話：我可能走到去沙田，走到去北區，我都希望攞翻個門診位，因為始終較平。我就唔靈於走去私家或者急症室過百蚊，都甚至有時睇私家都唔知幾多錢嘅。個醫生開個價俾你嘅啫。顯示咗呢一個都係我哋依幾年甚至可能更長嘅時間之前已經開始話，依一個問題必須要盡快去處理。俾少少背景資料我哋先，因為我哋唔係每一個觀眾都係住大埔嘅，大埔好大噶嘛。嗱，我哋有舊區啦，又有新發展嘅新市鎮，又有大埔中心嗰頭。你講嘅嗰兩間舊底本身而家喺度運作緊嘅診所。即係政府嘅，即係公營嘅診所，佢哋個位置喺邊度，同埋通常係邊啲居民用到，邊啲居民覺得嗰度用唔到嘅咧？咁嗱，主要嗱，大埔咧就有兩間嘅診所啦，嚇，一間就係黃兆清啦，一間就係啊賽馬會診所嘅。咁賽馬會就喺喺大園村隔離啦，喺呢個大埔舊區附近嘅。咁黃兆清就喺寶湖花園嗰度啦，嚇。咁即係兩間都係比較常用嘅。咁黃兆清方面咧就特別少少嘅，因為佢都同時間係母嬰健康院啦，以前嘅嚇。咁就所以你話得兩間咁樣，其實兩間如果你有去過嘅話咧，見到其實不嬲個規模都唔係話真係好大嘅。咁如果你話照顧翻係大埔區即係咁多個人口，全部都去曬嗰度睇門診嘅話咧，係真係好相當之唔夠。咁通常邊一個區域嘅街坊覺得最遠，即係住喺大埔邊一忽嚟講，係真係好難去到個門診。其實主要大埔北嘅街坊咧，就比較難去門診嗰度多啲嘅。點解咧？其實因為啱啱頭先所講，黃兆清喺寶湖花園咧，就正正喺大埔南比較集中啲嘅地方。咁變咗咧喺大埔南嘅，無論大埔區我哋而家所謂叫嘅大埔區咧，嗰其實係新區嚟嘅。咁個新區同埋住火車路線嗰度咧，嗰邊嘅街坊咧都可以去到嘅。咁大埔北嗰啲咧，例如富善村啊、富亨村嗰啲咧，其實距離黃兆清個診所咧就比較遠。如果再講呢個賽馬會診所咧，其實都係比較遠。咁變咗佢哋若果就算 book 到之後咧，佢哋要行去或者搭車去咧，都係有一定困難。咁我就聽到有兩個問題，第一即係距離係一個問題咧，對某啲街坊。咁另一方面咧就係話根本就唔夠位。下晝已經好早已經 book 曬啦，咁根本又唔夠。你哋嘅建議係點樣樣咧？即係點樣加多法？係想用咩嘅形式去加多呢個門診嘅服務？其實我諗有兩方面啦，喺短期方面就係話將現時嘅兩間比較舊嘅診所，賽馬會同黃兆清診所咧，就著量咧係因應個需求擴建，增加嗰啲診療室啦、人手啦、啊醫護人員啦。去短期就擴充，不過我哋民主黨呢四位兄弟咧，我哋都建即係集中火力咧，喺未來咧，希望一個比較完善嘅有具規模嘅綜合醫療嘅大樓，即係好似而家喺北區已經有一座啦。咁其實我琴日都去過睇過，發覺咧設備完善啦，好多服務例如學童保健啊、牙科啊、X 光等等咧喺度，對於好多居民喺是方便的，因為集中不需要走來一間醫院又走其他診所，所以這個是非常有用，亦都對於其他的居民呢都很方便，不用好像剛才歐振華所說說南部 南去到北又去不到又不走腳。咁聽講嗱，兩個建議，一個係短期嘅，就係而家嘅診所盡量擴大啲啦。咁第一就佢得唔得先？我聽你講啲診所都舊嘅喎嚇，佢有冇空間可以去擴大嗰個服務？第二，你要喺政府俾笪地你喺一個綜合，哇！而家喺問政府攞地緊，即係你得攞錢都過啦。咁得唔得咧？即係佢哋有你面對咩嘅？心目中有冇一個邊個地方係合適嘅咧？咪你講咗短期嗰、那個，即係我哋目標先啦。而家做醫管局其實計劃緊喺賽馬會診所，其實進行一啲嘅改建。簡單嚟講，就係將一啲露天嘅輪候位置，即係以前我哋冇電話打噶嘛，直接成百幾人就坐曬出邊喺度等啊咁樣。一排凳咁樣。係啦，唔係而家就唔使噶嘛，打完電話哦，叫你夜晚晏晝四五點，咁你咪晏晝四五點喺門口度等咯咁。咁啊，想將嗰排凳咧就間做大約係三間嘅門診嘅診症室。咁質著量可以提升佢日診同埋夜診嗰個數目，咁呢個就係短期內，即係下年大約就可以即係完成到。咁啊，長遠嚟講，當然我哋其實冇話正式邊一塊地皮係大家已經有個共識，咁但係我哋都有叫做有啲嘅心水，但係得唔得？除咗睇我哋四個大家點去傾之外，其實
都好睇醫管局啊、政府同埋其他嘅社區人士點樣去即係處理呢一個問題咯。其實呢個已經係咪已經喺區議會嘅議程裏邊咧？過去裏邊有冇人提過咧？其實過去其實喺社會服務委員會都其實有提出過，甚至其實已經傾過就係呢一棟嘅醫療大樓大約有啲乜嘢嘅設施。咁當然都有其他嘅社區人士有其他嘅意見，例如佢嗰個位置應該擺喺邊啊？佢係咪應該可能加埋其他嘅服務，或者加緊啲咩服務啊？不過我諗選址方面咧，其實喺翻唔好話大埔區咧，十八區都係個困難嘅。即係好多社會服務啊、醫療服務都好啦，想擺喺個社區裏邊咧，受好多嘅方眾啊、街坊啊、既得利益者嘅爭議嘅，就唔係個個都好願意咧，將某啲服務、社會服務啊。或醫療服務擺喺附近，屋企附近，即係會恐怕咧，會唔會有其他嘅什麼爆感染爆發啊、疫症啊等等啊咁等，咁變咗我哋呢個係相當嘅傷腦筋嘅。不過我即係我講翻有啲例子啦，咁過往有啲就算新識籌嘅有啲服務咧，都我哋已經好有爭議性啦，或者其實去到咩咧？住宿服長者宿舍方面都有曾經有爭議性嘅，喺社區嘅諮詢方面，所以我哋呢一度我哋將來喺翻入翻議會方面或者喺地區嘅工作裏邊咧，喺個諮詢裏邊，我哋會做好多密切嘅同方仲去解釋翻啦，我哋成個社區嘅需要嘅需求，咁希望大家去一個而家大埔幾多人啊？萬全，大埔而家大概有30万到啊，咁啊主要30万得兩間診所嘅啫嘛，係嘛？係冇錯，咁啊，唔係好多私家醫生而家。大埔有道好咧，就係、是、私家醫生嗰度咧有個網絡嘅，咁啊變咗咧佢整體嗰個醫療咧就可以俾到啲居民知道啊。除咗喺兩個政府嘅門診服務之外咧，就有邊一度有醫生睇，因為咧有啲地區咧就你想揾醫生都幾難。但係我哋如果大埔嘅話咧，其實你去到拿打素醫院咧，佢直情有張單張咧，同埋有一個 board 咧話俾你聽，每一條村或者每一個地區邊度有醫生可以幫到你，咁變咗有啲聯繫咯，佢哋就。咁但係啲私家醫生嘅收費係點樣樣？即係大埔嚟講，佢係令到好多人都係，就算好緊急嘅時間都係唔去，情願睇普通科門診，亦或係都係可以分擔到即係所謂基層嘅醫療服務嘅。其實就收費就大同小異，同出邊都差唔多噶啦。咁當然個別有一兩間就貴啲啦，咁佢出名啲。咁所以你又能夠分流到公營嘅醫療服務咧，我覺得都叫做勉強可以嘅。咁但係始終最基本咧，就係因為啲長者佢始終嗰個醫療券咧，其實佢哋係唔係好肯使錢嘅。冇錯，即係就算話唔係直接要去俾錢都好，佢都唔係肯使。咁另外就仲有我哋大埔都會有一啲嘅，即係雖然唔係好多，但係都有一部分嘅低收入家庭嘅成員咧，佢哋需要去醫療嘅時候咧，都係要排呢個門診。咁變咗你話而家我哋現有嘅嗰啲私家醫生能唔能夠舒緩到幫到手咧？未必真係好大作用。即係個需求仲，即係個服務需求仲係好強大嘅。嗱，可唔可以用另一個角度？而家兩個門診輪候時間幾耐到一般？嗱，我哋同醫管局或者衞生署傾嗰陣咧，一般長者或者綜援人士嘅問題又不大嘅。不過好似我哋坐四位，有啲年青啲或者壯年啲，你去排期咧，基本上係。排唔到嘅啫，我哋一定係私家。我知，咁但係長者，譬如你五點零鐘、六點鐘起身排咁樣，排幾多個鐘一般佢哋要？佢而家咧打電話，打電話，電話預約，咁啊，電話預約係啦，咁變咗，因為成個電話嘅門診咧，基本上佢有個一問會問你年齡嘅，或者係咪綜援嘅，你啊撳咗個掣嘅，基本上都會有優先會俾你嘅。咁但係我哋其他除咗呢幾類人之外咧，就十分困難嘅啦。我哋即係簡單嚟講咧，就唔係綜援，唔係長者咧，係啊，你根本就輪唔到籌啦。係冇錯，你要好似六合彩咁做。係啊，冇錯。好多地方咧，如果長者多嘅時候咧，令到公營服務特別嘅門診服務爆滿咧，係因為長者有多長期病，冇錯，長期病好多陣時都要定期復診啊，冇錯冇錯，定期去啊，咁同埋有多涉及到一啲長期用嘅藥物咧，始終唔可以喺私家嘅即係私營嘅部門裏邊咧可以得到。供應就算你話你唔係綜援家庭都好啦，呢一啲嘅考慮都喺翻公營部門。冇錯，你哋嗰個情況係點啊？大埔你話老化啊嘛，長期病患者即係長期病嘅老人家係咪真係咁多？聽你講好似牙滿曬，即係你啲後生都唔使指意，係幾嚴重咧？
呢個係我哋聽好多嘅情況，就係、是、基本上你唔使諗啊，冇乜咁嘅機會，因為基本上你一條拉開放咧，好多係已經預咗佢要係復診嗰啲長期病患者咧，就已經霸曬啲位。因為好得意，我哋同醫管局傾又好，或者同啲街坊傾都好咧，佢哋話誒，佢哋啲職員會教佢嘅，就話因為佢啲名額係會一個個鐘咁樣慢慢放出嚟，咁變咗咧佢哋咧就熟啦熟手啦，基本上咧就逐個鐘就係咁打，夠鐘就係咁打，夠鐘係咁打。咁我哋有需要，一般人就想我哋打得去，梗係有需要病我哋先會打去噶啦。你叫我病緊嘅時候，我逐個鐘打電話去，不如我翻工頂埋嗰幾個鐘去好過啦。咁變咗呢個就。基本上我哋就寧願放棄啦，寧願真係俾多少錢去睇私家好過。嗱，醫管局咧俾一個數字嘅，如果長期病患者好或者長者好，加埋咧都有成，佢預咗預留成佔成差不多六成，三分二到都係俾佢哋噶。嘅配額配額俾曬佢哋噶啦，咁就得翻可能。咁每日其實佢哋睇幾多症？兩間診所夾埋。兩間唔係太多，咁二三兩百個，三幾百個咋。每一節係啊，每一節早上早一節啊，即係你指一個早上或者一個下晝，係啦，即係唔係半個鐘咁啊？半個鐘，半個鐘睇唔到添，睇唔到，睇唔到。哇！咁你對比一個300,000人口，係啊，冇錯，真係好犀利。咁所以其實嗰個醫療體系都係比較多係喺呢一個，係咪都係即係私家門診係比較即係分擔比較重？如果係屋村嚟講，一定係啦，肯定係啦，嗰個。因為始終方便快捷啊，冇錯。你覺得大埔呢一個公營門診服務嘅提供，如果比起其他例如新界嘅北區或者沙田啊等等個比較，係佢係特別低啲啊，抑或係點樣樣？因為佢都係咁樣樣。我自己觀察咧，就係北區有，我諗佢另類啲啦，佢近邊境嘅，咁就一定係婦產科嘅需求一定係大噶啦。但係普通門診咧，我哋聽翻翻嚟都唔係太過，相對冇大埔咁嚴重。因為頭先我講啦，有佢一座新嘅大樓，咁我其實我自己去過觀察咧，其實使用率唔係咁高嘅啫，相對啊，即係嗰、那個。即係相對大埔嚟講咧，因為有咗綜合大樓之後咧，佢個問題就舒緩咗啦。冇錯冇錯。佢綜合大樓起咗幾耐啊？近我諗三幾年呢幾年啊，2000年打後先起嘅啫。先起好嘅。係啊。咁點解有呢、這、一個嗱？即係大家都新市鎮啦，北區仲偏遠啲添啦。點解咧個北區能夠落成到，而呢一個大埔係咪因為大埔接近呢個沙田，所以有呢個服務可以分流咗去，定係咩原因？點解大埔有沙田呢一個點解北區有大埔冇？以我哋理解咧，其實就除咗北區之外咧，元朗都好似最近咁啊提起。咁但係大埔點解冇咧？其實大埔之前都傾過啊，但係最終咧就因為揾唔到笪地。冇錯，因為你都知道一啲醫療啊，或者一啲比較厭惡性啲嘅服務咧，醫療照顧又唔係太厭惡嘅啫。佢又擔心你有啲醫療廢物啊，又多人出入啊，咁啊會影響咗個社區。咁變咗咧就即係我都喺度即係借個機會呼籲一下啲大埔居民，若果真係個醫療做個綜合大樓咧喺你附近起嘅話咧，希望你都能夠支持一下，因為其實係大埔整體嘅利益嚟嘅。唔會話有個別人有利益，而有啲人就係。但係係咪已經係去到嗰個階段係有笪地由居民反對，所以係唔能夠攞到地，定係根本係未喺議程上面咧？我哋覆聽翻翻嚟，即係我同啱啱我哋上個禮拜都同新界東總監馮康醫生開會，其實咧佢係心目中已經有規劃，但係正如阿歐振華所講咧，地係一個重點嚟嘅。曾經在議會上有討論過某些地，但是呢某些議員、地區議員就話嗰度喂做康樂設施嘅喎，你不要有任何用途多改變啊，咁你誒變咗又胎死腹中啦。嗱，通常有一些嘢可能如果喺個即係社區裏邊要插入去，可能就有很多居民的反應。但係正如頭先善用佳提到，醫療呢樣嘢咧，嗱喺你附近係有辣有唔辣嘅。第一，你真係需要起上嚟，起碼行到去啦，即係唔使咁遠。咁但係當然你又驚，哇！即係人流咁多，會唔會影響我健康咧？咁但係一般嚟講，街坊對呢一樣嘢嘅反應冇對其他嘅服務咁強嘅，因為呢個佢都係自己切身。但你提到好似係啲地區嘅議員有陣時好強烈嘅反應，冇錯。究竟係個議員嘅反應啊，因為佢代表咧真係民意嘅反應咧？睇醫生個個都緊張㗎呢樣嘢，係嘛？事實上我估咧，有時啲有啲議員咧質素咧就有限嘅，
即未必一定諮詢過所有居民。咁佢基本上覺得自己認為某種用途咧對佢有利嘅，佢咪贊成咯。佢覺得呢樣咧就冇利嘅，咪唔贊成。因為其實佢公開講過喺其他傳媒喺議會咧都提過就話情佢本身係自私嘅，對於成個社區佢唔會睇大劇太大睇嘅。正如阿方生所講，好多時呢啲醫療服務都係整體性噶嘛，佢哋睇社區。小社區就話：哦，一個康樂設施俾我哋選區嘅選民居民用就 O K 噶啦，其他就唔使諗。好多時而家區議會好多時議員就係咁睇法，比較狹窄啲，多時嘅。咁所以呢件事究竟嗱，聽你講係可能即係我哋要面對嘅就係有地方嘅問題，但係其實規劃已經有譜噶咯噃，諗埋要有乜嘅地方咯。冇錯。咁而當中咧有一啲嘅阻力係一啲比較細地區嘅人，甚至係個別人士自己嚟。咁呢樣嘢可以點突破咧？呢個變咗唔係一件規劃嘅問題，呢個係一件地區政治嘅問題啦。其實政治問題咧就要政治解決嘅，即大家都知道年底係區議會選舉咧，有即係我夠膽講，我哋民主黨咧就一定係夠膽支持嘅，冇錯，就唔會為咗睇選舉咧就話反對佢。但係有啲其他黨派議員咧，就因為正正嚟緊選舉咧，就唔夠膽話支持，所以咧就第一模棱兩可啦，第二就可能話呢個好似唔係咁好喎，咁就變咗咧就攔咗醫管局個計劃。咁所以醫管局佢都打算係過咗區議會選舉之後咧，先再次提翻上區議會。咁我諗相信到時嘅阻力會低啲嘅。我又喺度，我喺度咧，你哋有冇做過啲乜嘢嘅具體嘅分析研究，例如民調啊等等？即係醫療嘅，譬如頭先阿石阿志成所講嘅，類似北區嘅即係醫療綜合大樓嗰個需求啊，呢個概念其實即係居民嚟講係熟唔熟悉嘅咧？其實我哋近期喺區度咧都做緊啲簽名嘅，亦都有啲單張咧派俾居民。咁其實大致上佢亦都大約理解嘅，都知道原來其他區係有啲咁嘅服務嘅。咁但係就佢第一就未知道原來大埔有咁嘅計劃啦，可能咁，但係就當聽到我哋話我哋爭取緊呢樣嘢嘅時候，同埋改善門診嘅時候咧，佢哋就舉腳贊成嘅。冇錯，因為佢哋會覺得其實而家排嗰個門診的確係排得好耐，甚至乎有好多後生仔咧想真係想慳翻啲去排打電話，但係打極約極都約唔到，最終都要走咗去私家。冇錯，呢個係佢哋一啲困難嚟嘅。所以點樣去令到即係居民或者街坊真係更加嘅去認識件事同埋？可以能夠俾更強的支持，這個可能是一個最大的任務，係嘛？冇錯，係。OK， 我諗一個議員佢自己，即係個社會工作者或者議員都好，佢自己係一個責任，就係佢要識得去領導呢個嘅民意，佢要識得去將佢嘅遠景對社區嘅遠景係要好廣闊、好坦誠咁去同居民去分享，同埋去遊說居民。我諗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咯。特別醫療都係我哋近年香港即係討論得非常之激烈的一個議題。但是在這個大埔裡面其實呢你剛才所講的所謂老人家呢你們有沒有一些數據比較呢老人家比例是不是在大埔特別多還是大埔相對因為新市鎮是比較少的呢還有即中環的比例是不是也都是相對其他區份來說是大埔都是一個比較嚴重的區份呢即正式統計是沒有的即跟觀察呢其實比回某些社區當然是不夠那些什麼紅磡啊咩什麼元朗啊，咁嚴重啊！咁但係咧，基本上因為我哋300,000人，但係冇新嘅樓宇，冇新嘅人口流動啊，咁變咗個社區越嚟老化，好自然地啊，呢個其一咯。其二就係話有啲新移民想入嚟嘅話咧，基本上入即係都冇衞生，冇衞生嘅工業啊，乜都冇，所以呢一度都係好大問題嘅。所以話變咗。個區冇流動，變咗算係一個死嘅城市。我哋希望就話多醫療變咗就非常之重要啦。嗱，或者我哋喺度咧唞一唞，咁啊翻嚟咧，我哋就下一節咧，我哋再講到呢一個即係大埔醫療同埋大埔嘅其他嘅問題嚇。咁我哋即係今日咧就係請嚟幾位嘅大埔嘅兄弟姊妹。扶貧致富喺2011年4月至7月。舉行了一系列有關貧窮問題的研討會 ，RTV 就這個議題製作了一共8集的專輯，並請來來自各界界別的嘉賓就這個問題進行深入討論。有興趣的朋友請留意 RTV 的網上更新。
各位觀眾你好，我哋 hea 爆香港，繼續我哋下半場嘅討論。主持方面繼續有我方遠林同埋善仲佳啦。咁我哋請嚟大埔 Brothers Four 嚇，繼續同我哋講呢一個醫療服務同埋大埔可能其他嘅一啲社區問題啊，佢哋所關心嘅事項啦。我哋跟進一下咧，上半場我哋就提到大埔呢個醫療服務，似乎佢哋都集中講門診好唔掂當嚇，又有一個建議想起一個綜合大樓。好似北區咁樣樣，又能夠舒緩到呢個門診服務，而且提供好多元嘅即係醫療照顧嘅，但係似乎有啲阻力。咁我哋就由呢個阻力嗰度開始先。頭先好似提過話，又有啲人嘅阻力，有地嘅阻力。咁你哋或者再講下，面對呢個阻力，其實你哋咁多個月或者咁多年以嚟，你哋做過啲咩嘢，同埋你而家嘅感覺係點樣樣做到？邊位講先？其實咧，我哋阻力一定有噶啦。頭先上一節講啊，歐振華就話好多政治阻力，因為冇辦法。而家喺十八區區議會，尤其是喺大埔嚟講咧，基本上民主派議員咧寥寥可數。我哋一個小眾嚟，好多時有啲唔好話政治嘅議題啦、民生議題啦，我哋基本上都提唔到。咁變咗嘅話咧，我哋想做嗰啲一啲民生工作做唔到，例如好似頭先講啦，醫療綜合大樓係擺喺邊咧，都有人反對嘅。明明一件好事，都有人走去抗議啊，去 reject 你哋。咁我哋希望我哋透過地區力量，或者我哋喺再喺議會裏邊咧加把勁咧，去抗衡翻現時所謂啲成日派來派去派嘢啊，成日諗住派完啲老人家。氹咗老人家啊，呃乜呃食咧就算數。而家好多時而家社區就係咁，一個係一啲歪風唔好文化，我哋應該糾正佢。應該我哋做啲實際嘢，例如醫療啊或者其他服務。阿萬全啊，其實喺個綜合大樓，除咗方便咗門診，有啲咩周邊利益咁，有其他嘅附帶利益㗎啦嗱，當然啦，嗱我哋如果係一個講緊一個綜合大樓嘅話，即係真係好多層㗎啦咁。如果就門診嘅話咧，即係可能用一兩層咁已經足夠啦。咁其他層都係做乜嘢咧？咁其實我哋睇翻咧大埔區，例如拿打素醫院咧，其實咧好多時候咧啲病人咧去復診啊嗰啲咧，可能唔係去拿打素醫院㗎，要走去北區或者走翻威爾斯咁樣。咁變咗究竟我哋點解即係我哋點樣可以去？善用翻大埔區嘅資源咧，點樣去幫助翻大埔區嘅病患嘅市民嘅病患者咧？咁所以我哋喺一個綜合大樓嘅話咧，就可以正正好用翻剩翻嗰啲層數攞嚟係開翻，例如話唔同嘅專科服務。咁例如話我聽翻其實點解有呢個需要咧？就係我聽翻個朋友講。即係佢係之前有甩教啦，咁啊，咁佢就去睇骨科啦，復診咁樣嚇。復診嘅時候，復診完一次啦，咁咁，但係唔知點解佢要再排翻期嘅時候咧，見到好佢喺牆上面有張紙喎，寫住話骨科要排幾多年咧？原來係2013年咁。今年係2021啫喎嚇，咁即係兩年之後先醫到隻手咁啊！咁你話咁樣即係咁樣嘅服務質素啊，即係唔係咁樣嘅服務，即係對一個大部嘅市民嚟講公唔公平咧嚇？咁即係。所以點解話有呢個迫切性喺度呢？就是因為如果係一棟大樓嘅話咧，我哋除咗骨科之外咧，有其他嘅可能要長期性去復診嘅啲科咧，都可以分流咗去個醫療中心度嘅時候咧，咁大部拿得數咧就變咗可以空咗好多地方，可以去開翻其他嘅服務啦。咁變咗成個大部嘅醫療體系咧，就可以個質素就提升咗咯。咁你提到呢一樣咧，其實更加我哋眼界更加闊啲。嗰個綜合大樓唔單止係擴大咗普通科門診服務，佢其實係配合緊間醫院，成為一個全面嘅社區醫療照顧嘅網絡。因為如果聽你講，你個醫院整咗隻手咁又點啫？攤兩年即原來就係因為冇一個綜合大樓配合翻醫院嘅服務。我睇其他區係見到有噶嘛，沙田係有噶嘛，而家北區都有啦，終於啊！但係大埔就係冇嘅。喂，呢樣嘢燃眉之急嚟嘅喎，有聽你哋咁講呢一樣嘢，即係好緊要，唔單止係擴大嗰個門診，係有埋呢一個全面醫療配套嘅公營部門呢方面嘅問題。點解呢個迫切性硬係即係都係做唔到啊？係咯 ，hea 咗咁耐，係咯 ，hea 咗幾年，人哋 hea 把香港，你而家喺度 hea 緊大埔喎，呢個醫療服務喺度。老實講句，如果我屋企隔離有塊被皮，我唔好理我係咩社工作者都好啦，我係一個居民，唔好煩我。最尾有咩最受歡迎呢？玩。公園又好，或者你整到戲院又好，個戲院就麻煩啲，有治安問題啦。你整個圖書館或者整啲唔知遊樂設施又好，就最冇爭議噶啦，最受歡迎噶啦。如果你對於一個議員又好，一個社區工作者都好咧，你又攞硬票嘅。不過我哋頭先阿萬全講得好有火，其實呢一團火咧，當我哋近年同啲街坊介紹緊啊，原來其他區有呢個醫療綜合大樓，有啲咩 service 嘅喎，原來除咗門診之外，仲有其他專科嘅時間。咦！突然之間有啲街坊都會走嚟同我哋講，佢有團伙有個期望啊，就話
啊，我去物理治療啊，做其他嘅 service 啊，我要走到去北區，走到去沙田，如果即係我哋大埔有棟咁嘅大樓，真係可以將呢啲服務擺到落去，其實真係方便好多嘅喎。因為對除咗係方便到街坊之外咧，其實對於成個大埔嘅醫療體系，因為你將啲資源、設施、人手你擺曬同一棟大廈咧，你個服務係可以係去不斷發展啊，同埋集中啲咧，冇錯冇錯。同埋呢個似乎亦都係而家香港絕大部分的地區，他們嗰個嘅醫療服務嗰個規劃嗰個模式嚟噶嘛，係獨獨你哋冇喎。你好似有隻右手冇一隻左手，就冇咗嗰個綜合大樓去彼此嘅配合。係啊，所以個問題就係話，究竟點解一個即係大家都好想要嘅一個綜合大樓嘅醫療大樓，點解會唔得咧？就頭先所講，就話有啲議員就可能為咗佢哋嘅政治利益啊等等嘅情況咧，就去反對咗。其實我哋落翻區講真，我哋去簽名啊，聽翻意見，其實大部分人都支持㗎。甚至我哋提出話，可能希望喺翻市區嘅大埔市區嘅中心附近咧，等去翻唔同嘅村去翻嗰度咧，都係比較多人係支持的。其實照計應該大埔咧都有火車站㗎、火車站附近仲有冇地可以起咧？其實就本來就我相信我嗱，我相信我即係我唔係即係住大埔，即係我相信大埔唔少人係搭呢一個即係東鐵往返市區嘅啫。如果你喺我形象我想象就，如果假身喺呢個東鐵站大埔站附近有一個呢一個綜合大樓，我相信即係一定受到呢一個大埔嘅居民歡迎嘅喎。即係我往返我都經過嗰度係嘛？其實難唔難揾到咧？真啊！其實我哋有幾笪地咧，其實醫管局同區議會都有研究過傾過嘅，例如就喺一個叫第六區嘅地方啦，近運頭塘村嘅，咁嗰度本身就規劃咗做啲康樂用地，咁所以咧就當區議員咧即係現任嗰個咧就話喂嗰度明明規劃咗康樂用地，係提供翻俾我哋運頭塘村一帶居民使用噶嘛，你一改咗嚟做醫療嘅話，咁我哋咪冇咗康樂用地咯，咁佢就反對咗。咁好啦，都唔緊要，我哋另外咧喺第一區，即係喺呢個近住保護花園側邊咧，有一笪好大嘅笪地嘅，嗰度咧就規劃咗咧做一個嘅大型嘅康樂活動中心，但係咧仲有一小部分嘅地方咧係可以騰空出嚟咧。我哋認為覺得係足夠咧，係起呢一個嘅醫療中心嘅。咁但係咧，亦都係啦。當區議員又係用同樣理由，就喂你規劃咗康樂用地，不如就順理成章，成塊都係康樂用地啦，唔好特別又加多個醫療中心落去，好似四不像咁樣，唔知似乜嘢咁，咁又反對咗。咁啊，另外啊，仲有幾笪地方嘅，呢啲地方咧都係咧因應唔同嘅地區需要咧，佢哋就反對。咁所以除咗地之外咧，我哋都睇到咧，錢亦都係好重要。咁醫管局同我哋講就喂，即係我哋起大樓，起甚至乎改建啊，或者甚至乎擴建呢個拿打素醫院都需要錢㗎。錢喺邊度嚟咧？咪同政府攞啦。咁有呢個次序嘅。咁因為咁樣緣故咧，所以佢先要希望先進行呢個改建拿打素醫院之前咧，做咗呢個綜合大樓，能夠支援到佢拿打素醫院。一間診所幾多錢啊？綜合大樓係啊，政府派都派咗幾百億啦。嗰六千元我哋就覺得應該嗰六千元正正唔派俾香港人。三十萬大埔居民啊，嗰六千元都差唔多夠起一間大。我唔知幾間都得啦，可能。係啦，但係而家咁樣聽落去咧，就我覺得香港嘅居香港嘅人市民咧，好清楚嘅就係，可能有啲嘢會睇自己即係眼前嘅利益。冇錯。但係啲大是大非問題咧，香港人唔會話咁樣樣嘅。即係醫療嘅服務，即係呢一樣嘢。冇乜爭議嘅，可能即係一啲個別議員嘅質素啊，一啲地區政治嘅，咁我覺得呢一個好明顯係真定係要去打破先得啊。咁第二樣嘢就可能有啲公共行政嘅關卡啦，即係派錢，但香港唔係冇錢啦，香港點會冇錢呢？係一個同埋既擴大個醫院都冇乜意思，如果冇咗呢只疫咧，冇咗呢個綜合大樓嘅疫，嗰個醫院擴大咗，咪只會更失衡咯，係咪？更多嘅嘢冇長期即係follow 到，咁我睇到呢個其實係一個地區政治裏邊一啲。可能議員質素啊，一啲利益，即係好狹窄嘅個人利益係即係阻礙住。咁呢方面真係有睇你哋 Brothers Four 咧，係咪啊？即係有呢、這個一團火去打破佢啦，咁樣樣。咁喺呢方面，你除咗呢個醫療服務之外，喺大埔整個嘅社區，仲有啲咩嘅社區問題或者社區嘅需要，你哋覺得係即係好迫切嘅一樣係要去處理嘅咧？其實頭先講開人口老化啦，咁李志成都講咗，因為我哋大埔好耐咧就冇一啲新嘅高樓大廈啦，或者新嘅公共屋邨落成。我哋大埔咧由頭到尾咧都係得六條屋邨，咁最後嗰條屋邨咧就係運頭塘村。冇錯，咁已經係九。運頭塘好耐嘅咯喎。有啊，差唔多二十啦。差唔多二十年，即係話最新嗰條村，九二九三，最新嗰條村已經二十，近二十年㗎啦。所以你真係老區嚟。我第一次聽運頭塘村咧嗰、那個。
就是我幫一個居民咧就申請調村，咁啊調咗雲頭塘村，咁啊成功調咗嘅。係啊，我就94年喺嗰區咧就做議員嘅，咁就都睇到成個新市鎮嘅變化，啊由新成長，跟住開始就開始由老化咯喎，又要好需要好多新嘅居民咁入嚟啦。哦，即係你哋大埔嗰個發展就嚟同沙田唔同，沙田有個馬鞍山，馬鞍山就係收完。大埔咧雖然叫新市鎮，不過原來最新嗰條公共屋邨已經係20年啦，呢個絕對係舊市鎮嚟。舊市鎮冇地咧，大埔俾我感覺仲好大。因為其實大埔主要咧，即係市區人口咧，都係集中喺大埔中心附近嗰五隻角咁樣。咁你話其他區我哋喺西邊就已經去林村嗰邊啦，東邊就上翻丁角道，係啦，嗰邊大美督啊嗰邊咁。大美督嗰度就全部都係休閒區，所以係啦，你冇好難發展啊，變咗就。所以反而你哋係一個雖然個地圖睇落好大，但係真係人口密集，人口居住嘅地區其實係有限嘅，集中嘅，而且有相當耐嘅歷史。冇錯。我哋跟住頭先，你提到好似有啲好關心嘅問題。唔係，其實我哋都留意到呢個問題咧。其實過去橫跨咗兩屆咧，我哋爭取喺大埔起公屋咁。其實而家有個好消息咧，就係其實已經落實咗噶啦。喺大埔市區入邊咧，新區入邊咧就會咧有兩棟嘅公屋，就會都係兩棟，得兩棟，兩棟低層嘅，仲要係細單位嚟嘅。咁變咗咧就舒緩呢個壓力。但係我哋其實建議咧，即係頭先起居屋啦。有很多地的林村入面咧，有很多很大笪地，只要政府全部都是啲原居民的地嚟噶。有啲橫跨政府和原居民地，咁政府肯收下地咧，其實係可以有得解決嘅。咁但係就我哋曾經試過揾到笪地，但係房屋署就話回覆我哋咧，嗰笪地大得夠大啦。不過咧，你要我重新鋪嗰啲喉管啊、道路啊之類嘅嘢咧，佢就唔制啦，佢覺得好複雜。咁啊冇辦法，嗰笪地其實可以起到6至8棟樓嘅，其實一個好好嘅地嚟嘅。咁咪居屋啦，而家又買唔到樓啦。最終嗰笪地而家落實咗咧，就起私家醫院，就喺富亨村附近。私家醫院，哦，私家醫院，喂，頭先你又冇講喎，喂，如果起私家醫院嗰個，會唔會令到你個醫療大樓咧就冇咗咧？我相信就唔會嘅，因為始終兩個嘅 target 唔同啊嘛。冇錯啦，私家醫院一定係有錢用噶啦，相信嚇。一般上招呼內政府嘅，係調翻轉即係。都有啲高級住宅嘅，我哋有。有，幾華麗啊！咁樣，所以一定有個需求嘅私家醫院。係啊，因為最近你都要走到去沙田仁安。啊，係啊，係啊，所以如果你話大埔有棟私家醫院咧，其實就唔會搶咗，即係有個冇衝突嘅，係冇衝突嘅。但聽你哋講就係話，可能大埔呢個發展經過咗一段時間，其實人口比較停滯，即係咁令到可能有好多社區問題產生。你哋覺得可能應該政府喺房屋啊嗰啲應該係做多啲，令到大埔呢個社區嘅發展更加活潑啲。照計呢一個係好明顯嘅需要啦。而家亦都，但政府有陣時係咪呃我哋咧？佢成日話冇地方喎，冇地喎。你哋啱啱講咗好多笪地喎。很多地方都可以做，起碼大埔是一個可以做的地方，係嘛？冇錯，這個我哋同意嘅，即係我哋透過上一兩屆議會咧，要政府嘔啲地出嚟咧，仲講衰啲咁講，係有嘅。但係最弊就係話，正如歐振華所講，房屋署肯唔肯承擔啊成個工程嘅發展啊停步不前啊，其實很多社區喺鄉郊咧、鄉市嗰邊咧，其實都樂意俾你哋收地嘅，但係好可惜。左右言他，喂，嗰樣又唔得，交通又唔得，又話錢又唔得，好多藉口，咁令到成個社區嗱十多年來啦，係成個大埔係冇得發展。呢個咧，係我哋最失望、最遺憾嘅一件事。其實如果有新嘅公共屋邨落成咧，我哋係相信可以帶動到大埔嘅人口之餘咧，其實帶動到經濟啦，同埋整體成個嘅發展咧係會好好多嘅。而家大埔即係頭先大家都話齋，已經停滯咗，人口就開始老化。其實你話係咪冇新力軍咧？真唔係嘅，即係好似我哋呢啲由細住到大嘅，我哋都會結婚，都會願意留翻喺大埔住，跟住又會有下一代。但係只不過係冇一個空間俾我哋留喺大埔住啫嘛，呢個係重點嚟。呢個係。除了這個屋邨之外，還有沒有其他大埔的問題要
正所講咧，就係話，即係我哋其實除咗睇翻人口老化咧，其實老咗嘅唔單止係老人家啦，而係我哋原本由細大到大，即係到而家廿零三十歲咁樣噶嘛。咁我哋其實最需要啲乜嘢咧？即係除咗住屋問題，頭先講咗之外咧，就係、是、康樂設施啦。咁、其實大埔我哋一路都喺度講一個康樂設施咧，就希望可以有一個即係。唔好講運動場，運動場算大部分算 OK 噶啦嚇。咁但係你話暖水泳池啊，一個綜合性嘅康樂嘅一個嘅，又係類似大樓咁樣嘅，或者一個地方啊咁樣，即係有幾個足球場啊、籃球場啊，甚至係網球場嗰啲嘅，咁俾我哋去做一啲嘅康樂活動咁。咁但係其實都傾咗好耐啦，呢、這個喺社區都煲咗好耐。咁但係點解唔得咧？其實又係同個情況同頭先醫療中心一樣，就係、是、某啲議員咧，或者係啲個別地區人士啦，就喺可能反對佢喺佢哋屋企附近咧，就投牆啫喎。係啊，但係啊，喂，呢啲又係標準新界地區，特別充滿新市鎮嘅地區，標準設備嚟嘅喎。喺市區裏邊咧，揾下空地都難啊！市區全部都係森林，即係石屎咧，梗係。但係即係你去到大埔咧，其實你喺擔高個頭咧，你望到空間大過喺市區好多嘅咯，已經係。係咯。咁即係話唔係？空間上面物質空間上面有冇地方嘅問題？係有一啲人嘅問題，阻住地頭轉，係咪啊？冇錯。似乎我聽到大埔呢個問題好嚴重喎，佢阻緊好幾個地頭轉喎。之前施政報告啊，特首都話喺呢個治安心，佢都提出話包括喺大埔噶。其實我哋收到消息，咦，原來政府喺大埔某個地方已經有個心水噶啦。不過佢又收得好埋，一直都唔講。嗱，既然佢呢啲只起碼喺治安心。叮一聲就可以找到塊地出嚟，冇理由公屋或者其他你找不到㗎，係咪先？咁呢啲係人的問題咯，真係係咪？佢喐手咧，政府。同埋我諗最重要咧，政府有冇決心嘅？如果有決心嘅話咧，有啲阻住地球轉嘅議員啊、政黨咧，都會去到。咁唔係咁，佢又要諮詢嘅，係嘛？政府都要諮詢地區嘅，即係佢做選得做議員係咪應該都應該要即係問責噶嘛？即係咁啊即係議員應該亦都係反映到居民意見噶，係嘛？但係好多時好多服務咧係一定有需要嘅，即係例如我哋曾經喺上一屆嘅議會咧，有個NGO 想擴充個老人宿舍，但係對面有啲豪宅啊，所謂啊中產階級都反對。因為又擔心會嘈吵啦，擔心有白車，係啊，白車啊嘛，人家可能有啲呻吟聲啊，又驚喺嗰度細菌感染，可能有啲就真係百年歸老啊，影響啲咩咧？影響個樓價咯，最終佢就會 present 出嚟話：哎呀，其實我好敬老噶，但係好可惜咯，冇我隔離，就係咁。呢個係個居民嘅代表，因為個議員反映緊呢啲咁嘅嘢。兩樣都有嘅，兩隻都有嘅。頭先我記得你好初其實提到就係話，作為一個社區工作者又好，作為一個議員又好，佢除咗話要好簡單、好被動咁反映民意之外，亦都要對個地區有啲願景。冇錯。我哋唔可以話牽住居民嘅鼻子走，但係要領導民意。冇錯，冇錯。咁呢一方面，你哋做過啲咩嘢？你哋喺過去呢幾個月，你哋做過啲咩嘢？好明顯，你哋有啲嘢要抗衡嘅嚇。你哋做過啲咩嘢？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例如話我哋其實都經常性做一啲好基本嘅，例如簽名啊活動咁樣啦，去即係去睇下試體察，睇即係去試驗下究竟對個民意對嗰樣嘢嘅反應係點樣樣啊！咁我哋做咗好多呢啲嘢，但係始終究竟個限制係咩咧？就其實我哋四個好遺憾都唔係議員啊！咁我哋咧就喺無論喺財力啊或者係權力上面咧，都係真係話做嘅嘢真係唔多，因為始終你睇翻大埔區議會。即係咁多年嚟都係俾啲咩人控制咗住咧？同埋佢其實大埔區議會同可能同市區唔同就係、是。有可能有鄉事會派啊，或者又有啲委任議員啊咁樣。咁喺呢啲情況之下，就算我哋民主黨或者民主派啦嚇喺大埔係得到比較多嘅支持都好啦。咁始終喺佢個機制上面變咗，我哋喺議會度都係少數。咁我哋少數嘅時候，咪變咗我哋連去推翻去一啲嘅我覺得無理決定都唔得嘅時候咧，更加唔好講話我哋推行一啲嘢咯。或者舉個例子，即係頭先講開話賽馬會嗰個診所嚟緊會有改建，其實我哋可以做嘅好簡單，就係、是、附近其實都有唔同嘅屋苑，有唔同嘅食肆或者商户。咁我哋作為一個地區工作者，就係我哋可以將呢個信息帶俾佢哋。係，即係當然可能佢會有一啲嘅聲音，啊你又加多幾間啦，唔好啦，咁樣啲人喺度聚集嘅喎，咁啊。但我哋有個責任就係、是，除咗將嗰個社會公義嗰個道理係遊說佢之外，我哋最重要就係其實。你有咩問題先？啊，原理問題，驚多人聚集，或者驚人食煙，或者驚其他問題，我哋咪嘗試幫你睇下可唔可以解決呢啲問題咯。
當呢啲小嘅問題解決到嘅時候，其實呢啲大嘅社會問題咧就好容易，更加容易去解決。咁換句話講，即係你好清楚睇到自己要做一個好清楚橋梁嘅作用。我要將呢一個需要同埋呢個社會公義同居民同街坊去講，亦都要了解翻佢哋嘅關心。係啦，咁我覺得應該做議員都係你哋咯。因為議員的角色應該就是做一個這樣的反映民意的嘛，反映民意，既反映民意，但亦都要同市民溝通。實際上整個地區的需要是啲咩嘢？咁呢一方面，即係我好希望你哋能夠突破到而家嗰個困境，因為我睇落去都唔係地方空間的問題，都唔係錢的問題。其實很明顯是一個政治的壓力底下的問題，係咪？冇辦法突破。我哋其實而家有時講開笑咁講咧，其實區議會開會都幾無聊。點樣講咧？可能係某個政黨喺度 hea 咁，係咪？都 hea 嘅，係啊，俾呢個更 hea。以前我哋喺區議會入邊咧，就會多啲提啲動議啊，提啲意見嘅。咁但係其實呢今屆開始咧，第一人少咗，第二就因為你提咧，你都係冇機會通過，跟住就會俾對家咧就食翻你嘅議題之後咧，佢哋就會通過咗啦。咁所以咧，其實而家區議會都唔使喺區議會決定嘅，某啲政黨或者政團佢哋自己坐埋或者傾掂數咧，就已經代表咗區議會嘅決定㗎啦。只不過上到嚟區議會叫做行政上面正式喺度通過翻嘅啫。咁所以我哋覺得即係喺今屆嘅區議會咧，係的確係好多掣肘嘅。咁但係我哋大埔區全城上一屆嘅時候咧，都有八至九個。即係民主派嘅同事，咁嗰陣時咧，我哋就做多好多嘢，我哋可以真正係提出好多一啲嘅地區建設規劃，然之後帶領群眾、帶領市民去發展呢個大埔。例如我哋曾經都講過，大埔有圖書館唔夠啦，因為得一個圖書館，其實可能係會積聚咗好多年青人喺度，個空間又唔夠大。我哋建議加多個分區圖書館啦，加多啲嘅康樂設施啦，喺邊度可以做多啲嘅醫療中心啊，地區發展嗰啲嘢。咁但係咧就上一屆做落，咁你一路傾係需要時間嘅，但係我哋就。即係又唔生性啦，自己又唔能夠繼續連任嘅時候咧，就變咗今屆唔能夠承接翻上一屆嘅工作。但你哋而家同居民溝通裏面，我感覺到你哋同個民意依然係貼近嘅喎，你哋同居民有溝通嘅喎。咁我哋唯有相信，即係選民係即係眼睛雪亮嘅，即係我哋要相信呢一樣嘢先得，係嘛？咁先至可以有機會入到去，即係突破。除咗區議會裏面議員之間，你哋頭先都提過啲政府部門，邊個部門特別衰啲啊？即係特別。即係硬係想擺開啲嘢唔做事嘅。咁頭先提過啦，房屋處啦，而家更加啦，係嘛？即係自從出售公屋之後咧，好多嘅包袱，所謂包袱咧，已經劈得個劈噶啦。你哋走去投訴啊，你都唔係好理嘅，基本上呢個其一啦。咁其他有咩部門再突出啲啊？你交我手嘅。我哋交過手啊，地政處啦。雖然我哋其實就唔係咁多處理鄉郊土地嘅嘢，咁但係久唔久都會有啲居民走嚟揾我哋嘅時候就話：，地政處佢個做法好官僚，真係按本子辦事，按曬程序，按曬時間，跟住咧就話俾你聽話唔得。其實佢嗰啲嘢可以做到嘅，不過咧佢就可能諗住質博，搞唔掂就算啦，你又冇揾到鄉事派嘅議員嚟幫手，咁我就當唔處理你嗰、那個，我處理咗左邊嗰個先啦咁樣。咁地政處都係一個其中一個部門。排第三啊，應該邊個部門咧 ？hea 最 hea 嘅話，我自己個食環署，我自己。O K， 大家一個而家，喂，我自己做開個區咧，好多啲商户阻街問題。其實有啲鋪頭啲老細咧，我哋同佢傾咧，其實佢哋好合作嘅 ，O K 嘅。不過就係有個別有啲嘅商户咧，就一直唔理。越擺越犀利，哇！成條街都係佢嘅，排到隧道口嘅，基本上。咁我哋其實同佢傾過好多年嘅時間，出過相或者同佢傾過。咁我基本上佢每個月都話：哦，咁我抄牌啦，咁我抄四，每個月抄四至六次。佢仲繼續擺喎，擺得犀利啲喎。當交租。係啦，當交租，基本上佢又唔怕。咁喺其他嘅食肆或者其他嘅商户嚟講，去到呢個情況咧，眨下眼已經停佢牌噶啦。但係呢幾年咧都唔停牌。咁啊好啦，同你傾完落完，喂，有啲辦法啦咁啊，咁你得閒咪打下電話過去投訴下咯，咁啊近排終於有啲好消息咯喎，咁樣就話咦佢嗰個臨時牌照停咗啦，要去續牌啦，咁啦咪有冇辦法同你傾下，逼佢有啲改善啊咁樣，咁你知搞下搞下，咦好似冇乜事喎，咁但係咁下，咦做乜出翻事嘅，眨下眼之間又嚟翻又擺翻街啦，咁我上網 check 翻之後，原來話食肆牌、酒牌已經全部通過曬。但係冇做過區內嘅諮詢，呢、這個我哋就有啲嘢擔心。不過我相信咧，即係，自從呢幾年咧嚇，即係我哋唔喺議會裏邊咧，即係
比較官僚啊。咁我諗相信咧，我哋即係咪政府即係地區嘅政府部門咧就更加失去咗咧個監察啊？冇錯，呢個肯定啊。佢覺得唔需要同一個制衡嘅力量去交代，太極傾側一邊啊！即係我哋逐啲嗰個赤化咗，已經基本上淨係同某個政黨傾，拍馬去怕就得噶啦。咁啊，另一個即我哋啊綠色黨嗰呢邊咧，基本上就比較第二嘅，永遠而拉仔而家。所以我哋講四個一定繼續一定要努力生性。好，各位觀眾，我哋經過咗今日咁好嘅討論，令我哋認識到一個原來咁老牌嘅一個即係新市鎮嘅社區，原來而家面對一個咁大嘅困境。我哋希望 Brothers Four 繼續努力，你哋唔好熄你哋團火啊！希望即係嚟緊日子裏邊咧，你可以幫居民更加好溝通，而且爭取更多嘅嘢。咁我哋 hea 爆香港今日呢個大埔區嘅題目，我哋就討論到呢度為止。多謝大家，多謝。